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到咧德寶啊 E 座08室嘅單位，咁咧就265尺。咁啊一入到嚟咧，你會見到門開咗咧，右邊咧就係個窗，都係開得好大嘅，咁就會可以喺度晾衫嘅。咁呢個係個類似飯廳位啦，咁就跟住隔離咧就係個客廳位。咁啊，雙廳設計，咁啊一房嚟嘅緊住，咁右手邊就係個洗手間、浴室位，乾濕分離嘅，咁啊熱水爐，側邊咧就係廚房啦，緊住，咁啊都好大隻窗，對流窗添，喺廚房，所以一啲都唔熱嘅，咁啊電磁爐啦、洗衣機都喺呢一度，咁啊相當大嘅呢個廚房，咁啊可以喺度有支竹咧，可以喺度掛嘢。OK，咁跟住另一邊就係主人房啦。OK，咁業主就開價12500蚊放租，咁就房有就係冷氣啦、風扇啦，咁啊相當環保啊，亦都會好涼啊，因為開咗風扇之後再開冷氣咧就配合得好好。咁好多晾衫嘅位置都做好咗喺度嘅，即係佢開個窗啦，咁有風扇啦，咁室內落雨嘅時候咧可以掛喺室內啦咁樣嘅。咁呢個單位就暫時都仲係放租嘅，咁啊德寶啲租盤就唔多，咁呢一件就算係大260幾尺嚟講，咁佢望下面咧就係對面嘅佐敦谷嘅聖約瑟天主教小學啦，有停車場啦。德寶有個好處就係咧，你可以直接搭停車場嗰啲上到去5字樓，跟住就轉 lift 就係啦。咁就一上嚟就係 E 座啊，停車場上嚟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，下邊咧望泳池景嘅，冇記錯嘅話，睇下先，係啦，泳池景嘅呢度望到。OK，咁就呢間房咧，你擺咗床之後咧，仲可以擺個台嘅，兩邊都用到。咁可以嘗試利用呢個位咧，做一個台嘅位置啦，褪出嚟，係啦。咁呢邊就擺床咁樣嘅。咁佢上面咧仲有個位置可以擺呢啲小體嘅雜誌啊、漫畫啊，就可以擺喺上面。咁嗰啲精品啊、figure 都可以擺喺上面咁樣。咁有興趣想睇呢個盤或者租其他附近嘅單位啦，可以聯絡我啦。多謝大家。